哇！依個泳池啊，真係有嗰啲5星級嘅標準啊！我真係後悔啊，而且係非常之蠢嘅。當時候呢個盤係成個番禺首個零漂槍嘅項目。4月份嘅時候開盤，我竟然冇過嚟首拍，但係而家半年嘅時間都未夠，佢就已經係加推咗一棟，即將清盤。可想而知，佢係幾咁受番禺人或者係廣大嘅廣州市民嘅歡喜呢？139方佢可以做到係4房雙主套嘅戶型，仲要係2梯4戶，全部都係3面單邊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即係我睇完之後呢，俾我一個感覺就係話，成個廣州市你都好難可以揾得到第二個同面積段嘅產品可以做到係4房3衛呢個戶型噶啦，仲要係零漂窗俾到你之餘，5.7米嘅呢個客廳開間非常之誇張。大陽台嘅設計，而且2樓呢邊嘅話呢，嗰啲特殊戶型啊，即係基本上俾人內訂晒噶啦，我啊淨係俾你睇睇嘅啫，全部都係帶露台嘅。咁當然啦，你過嚟嘅話就肯定冇噶啦。6樓嘅高度呢，就可以望翻小蠻腰噶啦。咁學鐵商嚟講呢，依邊係入翻呢個眾源嘅教育集團嘅，咁而且去翻呢個18號線嘅沙溪地鐵站呢，講緊都係講500零米距離。喂，雙陽台。感受下啲空間感有冇問題先？如果你對房間數有要求嘅話咧，呢邊隨便間多間房出嚟都得噶啦。因為佢嘅呢個餐廳位置真係非常之誇張，U 型嘅灶台可以俾到你嘅。咁而且咧，因為佢18號線啊，咁你去翻琶洲又好，去翻萬博又好，去翻珠江新城都好，我都唔需要再同你講有幾咁近啦。嗱，每間房全部呢啲零漂窗嚟嘅，使用率非常之高啊，好誇張，34,000到呢個38,000蚊嘅呢個單價，仲要係成個番禺落溪島，我真係咁樣講，成個島都係舊規嚟嘅，唯獨得佢係咁樣新規嘅啫，所以咧佢吃香係理所當然嘅，酒店式嘅主人套房衛生間，你睇下陰公咯。3萬零蚊嘅單價，唉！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咧，不妨過嚟呢度睇下，因為加推最後一棟噶啦，關注我哋啊！